個係超靚，係一條連身裙再拎一個咧半截 lace 裙做一個cover嘅，咁啊轉個圈俾大家望下先。好啦，咁咧點樣 show 俾大家睇咧？首先其實咧佢係呢度咧半截呢一個位咧，其實係兩邊有索繩嘅，但係咧佢本身係一個橡筋位嚟嘅。OK，咁咧拉開咧係有咁闊身嘅，而入邊咧其實你見到咧係一條長身嘅連身裙嚟嘅。OK，咁基本上你唔要呢個，不如我而家拆開咗俾大家睇先。係啦，我先講嘅先，咁咧你會睇到嗰個效果。好啦，唔要呢個，就咁當一條已經有一條連身裙㗎啦。跟住佢只係咧，因為而家咧玩 layer 啦，玩套裝啦，咁咧佢附設埋一個咧係呢個半截 lace 嘅裙，係拎嚟放喺外邊 cover 落去嘅。OK，咁我哋先 close up 睇下呢件連身裙個布料先。呢個咧係大家最正最中意咧就係 cotton 棉布嚟嘅。OK，然後咧前中呢個位咧係做咗個 lace 花，而呢個 lace 花咧係有個 pattern 喺度，跟住咧 lace 下邊嗰層咧就有一個英文嘅 print 嘅文字啦。OK，最重要呢條連身裙本身係一個修身嘅設計嚟嘅。嗱，我係足中碼 size，但係着出嚟咧都係有個鬆動感、輕微彈性啊，同埋唔好睇少呢個 lace pattern，其實可以幫大家遮咗個肚腩，然後咧同埋個肩位啊。佢唔係入肩嘅背心，佢係突出嚟少少肩位嘅背心褲，係幫大家遮埋成個手臂嘅，係啦，遮埋成個手臂。咁啊，夏天好熱啦，咁真係呢啲褲咧又遮得手臂得嚟，又令到大家涼爽。呢個講真即係講真啊，就咁着已經係好好睇噶啦。但係點知啊，佢就係撚埋呢一個，咁呢個係全橡筋。嗱，呢一個款咧個 lace 布係咁嘅，close 俾大家望下先，係好高質、好柔軟、好通透、好透氣嘅 lace 布嚟嘅，唔會吉肉。同埋咧，你留意下，佢唔係淨係做一個圓台裙咁樣嘅，佢其實咧喺前中呢度咧係有個 buffle 邊，做一個斜 cut buffle，着出嚟個效果咧會更顯瘦。咁我而家笠翻俾大家望下，成件套落去點？好簡單嘅，因為呢個係橡筋，就咁紮落去就 OK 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都要有少少技巧要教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純粹咁樣套咗落去啦。嗱，所有衫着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成幾日咧拉直，所有嘢拉直嚟着係唔靚嘅，因為呢個橡筋位嚟噶嘛。呢條長即係入邊條裙咧其實夠長，我哋着咗呢個即係 cover 之後咧，將入邊條連身裙向上拉少少出嚟，我哋要將件衫變做一個泡泡效果。係啦，啱啱我係着上嘅時候冇拋出嚟，係直巴啦。咁直巴啦有咩唔好處咧？係冇嗰個呢個泡泡效果，冇咗個層次感，同埋咧將件衫咁樣拋翻出嚟，係可以幫大家遮埋個肚腩嘅。無論着呢啲又好，或者着譬如一啲雪紡衫襯西褲又好，千祈唔好將件衫直巴啦咁樣着。記住做翻一啲泡泡嘅效果係非常之有用。再加上咧呢個橡筋腰嘅，你中意嗱有啲靚中意咧，我要三七比例，將呢一個拉高啲先至拋。唔係喎，我中意正常常，唔好話三七啦，將呢個橡筋拉低啲先拋，冇所謂。所有嘅比例係任自己調節嘅，咁同埋咧，你追個紗長度係點樣都冇問題，拉高拉低嘅啫，最重要個彈性係咁多噶，所以咧呢個款絕對唔批人着。佢有咩顏色？呢個都係爆彈款，我都幾中意呢個灰色嘅，因為夏天幾清啦。咁如果真係再清啲，就係呢個淺橙色。OK， 咁亦都係配色嘅，灰拼灰 lace， 杏色配杏 lace， 真係要着瘦又 elegant， 又想有時去啲 party 或者同朋友食飯着又顯瘦，就係呢一個其實。